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我係 Darling 啊，我好掛住你哋有冇掛住 Darling 先？我真係唔捨得你哋噶。哇，天氣凍凍，點解阿河馬 BB 會咁激動啊？你唔係世界網紅嚟嘅咩？點解又講晒粗口啊？今日去邊啫？化晒靚妝又去溝仔啊？因為約咗阿麗莎集團啦。呢個你嘅粉絲跟住你，因為呢好耐冇見到你，掛住你啊！你又不識抬舉，仲要用啲粗言穢語嚟鬧返啲粉絲。喂，你係咪諗住唔喺香港撈啫？你啊真係卑鄙無恥啊！下流賤格，你啊仆街啊！死肥婆！我哋香港市民就日日咁樣俾你鬧，做咩你而家發鐵騰喺度發惡啊？驚啊你！啊佢驚啊！蘑菇啊蘑菇啊蘑菇啊蘑菇啦蘑菇！你個仆街！咁耐唔出片，一出片就鬧我哋香港人，你個仆街！咁多人嘛 ，S 你唔見你 S 做咩啊？約咗你嗰啲騙局賭千啊嗰啲洗黑錢集團啊，抑或想偷走啊？返大陸攞返嗰30萬落嚟啊？不知所謂。你個西梗係痕啦，係要俾人喺度企喺度俾人鬧，係要咁鍾意報警，你浪費人哋警力啊！你為自己，你話自己咩網紅啊？哇！真係我毛管都動起埋啊！你躝屍趌路啦，呢條路就係躝屍趌路啊！大家聽下佢講乜嘢？你唔敢除口罩啊？我除咯，垃圾，食咗啊！繼續影啦，大家影啦，就攞證據啊，鬧啊！做乜鬧我頭先？做乜跟住我？小姐，你係咁跟住我？我有證人㗎，好彩地鐵可以做證人嘅啫，話我政治啊！你呢個卑鄙小人鬧咗我成日，鬧咗我成個上晝，喺灣仔法庭鬧到呢度，我轉咗幾程車，你係咁跟住我，佢又唔知我住邊，我翻屋企係咁鬧我，因為我有上庭聽審。講晒你呢啲，跟住咧就鬧我，就講政治喎，係咁話我政治人喎，政府話唔講得㗎嘛，仲喺地鐵咁樣搞，佢想挑起紛爭啊，講政治啊，我有片為證啊，阿 Sir 係咁鬧人啊！喺架車係咁鬧我，而家又係咁拍片，就好似以前上網咁樣啊！上網呀，想打人錢，幾多錢啊？還錢啦！你收咗人幾多錢嚟搞我啊？收咗你錢啊！收咗你錢！你收咗人幾多錢？哎呀，好驚啊！喂，做咩啊？做咩啊？你搞咗我年紀啊！你咁卑鄙！喺灣仔法庭鬧到依家鬧成個上晝，我轉咗幾程車，你都仲要政府俾聽 code 㗎，政府俾聽 code 啊，政府唔俾鬧政治啊，知唔知啊？知唔知香港法例啊？講大話係講大話㗎，人渣喎！嗱，聽到啊，繼續鬧，繼續鬧，證據嚟㗎，繼續鬧，睇下下次上庭點樣加多你條罪，唔好俾擔保，呢啲人上街搞事㗎。係咁兇我，係咁兇我，好驚！嗱，係咁兇我，係咁我俾我褪啊！嗱，係咁逼我埋牆，逼我埋牆啊！睇唔睇到啊？睇到啦，係嘛？逼我埋牆啊！嗱，一下咁香港嘅敗類啊！係啊，敗類。頭先冇用我啊，鬧我啊，誹謗我啊！頭先講政治㗎，頭先你誹謗我啊！阿 Sir 你啊，哎，頭先你誹謗我啊！一陣你睇你點同阿 Sir 講？係啊，睇下點同阿 Sir 講。阿 Sir 真係好用㗎，香港警察真係 very good。你冇走啊！唔同你咁樣鬧黑警啊！你冇走啊！你真係唔好走！你唔好無聊我！哇，想打人啊！
你唔好無聊我。想打人啊，唔該。天有眼㗎。想打人啊，河馬。佢頭三四有神明㗎，你河馬想打人。咁樣鬧我，你專拉男嘅錢嗰個咧，你個天會收你㗎。我老豆都爭啲中伏啊！專拉男嘅錢嗰個啊，帶金錢歸翻大陸嗰個啊。你呢個社會敗類，香港有你呢啲敗類就真係悲哀啊！話收咗人幾多錢啊？嗱，搞到我年紀啊！你講幾清醒啊？話入醫院啊！你收咗人幾多錢啊？哇！扮嘢入醫院喎，醫院都幫你唔到啦，上庭啦！你收咗人幾錢啊？收咗你錢啊！咁落力嚟搞我啊！而家催你錢啊，收咗你錢啊！你呢條人渣啊！你哇鬧人啊，又鬧人啊！淨係識鬧人人渣！你卑鄙賤格，無恥下流！哇，好好聽！佢就係咁啦，嗱 Sir，如果你再俾佢家寶咧，我抄呢條片，陣間去屯門法院，跟住等佢你卑鄙下流，賤格無恥下流！鬧人啊！鬧咗我幾個鐘！鬧人啊！你呢條撲街！哇，仲話你呢條撲街啊！哇！鬧啊！你係鬧啊！好似頭先咁樣鬧我嘛！哇！你鬧啊！東張西望河馬，專呃男人錢，呃咗啊百幾十萬，又咬傷啊百。我可以告得你㗎，得㗎啦！你繼續啊！告啦，大家鬥告啦！得㗎啦，你繼續啊！我有律師團隊，我一個人拗贏你9個律師。你我，你誹謗我啊！可以告得你㗎啦！快啲，快啲，快啲，快啲！哇，真係靚，化晒妝咁樣，哇！化晒妝，我有幾多？我有幾多？我有幾多？嗱，請小心列車與月台間之空隙，請小心。你呢個人渣社會敗類，香港嘅恥辱，標準香港嘅假，標準香港嘅假哇！係啊，你做乜自認啊？認罪啊？認罪啊？我俾阿 Sir 你呢條人渣咁卑鄙，抹黑我、誹謗我，我俾阿 Sir 睇下先，侮辱我。你冇走啊！我報咗警啊！你真係唔好走啊！我話俾你聽，邊個同阿 Sir 講？報咗警啊！你冇走啊！係啊，真係唔好走啊！你鬧得我咁爽啊嘛！鬧咗成個上晝。又嚟啊！冇位啊！再嚟！鬧咗成個上晝。OK，靚女啊！哇，係咁逼人打啊！我唔走啊！我俾人打啊！大佬有片為證啊！追咗，係咁逼埋身啊！大佬。請問下運河前